啱先你有冇食魚翅撈飯啊？有好嘅。人生嘅頂級享受啊！周潤發曾經嚟過我哋同語茶居呢度係食嘢嘅，係精神啊！我係大衛啊！今日咧就嚟到下環街市呢度啦，要介紹一間隱世高手嘅精品小店啊！嗱，咁佢做啲懷舊點心咧，真係平靚正嘅，而且咧好多地方都揾唔到啊！絕對係米芝蓮星級嘅表現啊！就係呢間位於河邊新街華僑銀行隔離嘅同語茶居啊！地圖 Apps 嘅位置咧可能有少少漂移啦，但係去到嗰度咧都會揾到嗰間鋪嘅。好啦，我哋廣東點心嘅四大天王咧，一定就係蝦餃、排骨、鳳爪、燒賣四大天王。但係我哋今日嚟到同語茶居，我認為呢度嘅四大天王咧，一定就係佢哋嘅豬潤燒賣啦，跟住雞紮粉包，仲有呢個三色肉丸啊！嚟到呢度呢，我推薦你哋一定要食嘅呢就係呢個豬潤燒賣啊！因為佢哋嘅豬潤呢好似佈置一樣啦，冚喺燒賣肉上面啦，而且豬潤嘅處理呢係相當好啊，清洗得夠乾淨啦，冇任何嘅異味，熟成程度又係啱啱好喎，所以豬潤入口呢綿滑，口感飽滿，鹹甜味適中之餘，仲帶有少少酒香，真係超級正啊！至於肉底嘅部分都係精華啊！佢哋放入蝦仁、冬菇、肥瘦豬肉，令到肉丸嘅鮮味同埋口感更加豐富啦。肉底入口爽彈，既有肉漿嘅結實，亦都有肉粒嘅彈牙，口感真係唔錯啊！再配合埋蝦仁同埋冬菇嘅鮮味，呢粒豬潤燒賣真係好好食啊！再嚟就係呢個雞紮啦，我相信好多朋友都經常食雞紮噶啦，但係呢度嘅雞紮呢，應該係我食過最好食嘅雞紮沒有之一啊！因為創始人對用料嘅追求呢，第一，腐皮要油炸過再浸水逼走啲油啦；第二，豬肚嘅只係用最靚嘅部位；第三就係芋頭只用上部2/3位置。確保啲芋頭咧夠粉夠腍，味道夠香啊！所以咧呢個雞紮真係好好食啊！第三個一定要食嘅咧就係呢個粉包啊！佢係用豬腸粉皮包住冬菇、蘿蔔、韭黃等蔬菜啦。入口之後，韭黃香味濃郁，又帶有蔬菜清新嘅感覺，口感清爽，卻帶有濃濃嘅肉味。呢個粉包真係好特別啊！但又非常之好食。第四個要推薦嘅呢，就係佢哋嘅芋絲餅啊，因為佢哋嘅芋頭選料上乘啦，所以每一絲嘅芋頭都係粉粉嫩嫩嘅，入口即化，芋香味濃郁，配合埋榮華嘅臘味，味道真係冇得彈啊！呢個煎芋絲餅外脆內軟，味道鹹香。正啊！嚟到呢度一定唔可以錯過啊！第五個要食嘅呢，就係佢哋嘅三色肉丸啊！一籠點心3種享受，特色牛肉球真係好正啊！至於味道係點呢？容許我賣個關子啦，到就由你哋嚟揭曉啦。除咗點心之外咧，當然唔可以錯過就係佢哋嘅特色小菜啦。因為呢度嘅總廚兼老闆係澳門名廚黃志輝先生啊，輝哥係6年嘅前行政總廚啦，師從南廚泰斗梁恩先生啊，所以佢嘅菜式咧係絕對有保證啊。食粵菜啊，點可以少咗老火靚湯呢？呢度有懷舊嘅杏汁豬肺湯啊，豬骨濃湯加入杏汁。清香嘅杏味配合香濃嘅骨湯，口感清爽，香氣濃郁，啖湯真係超級正啊！而且大碗先係賣40蚊，真係無敵啊！可惜嘅呢就係呢個湯呢 walk in 去係未必飲到嘅，因為呢個湯係需要提前預訂噶。小菜嘅部分，第一道一定要試嘅呢就係呢個韭菜花炒瀨尿蝦。瀨尿蝦拆殼炒肉，所以啖蝦肉啦。韭菜花炒嘅火候係啱啱好啊，外面焦香，內裏脆甜，配合埋佢哋自家製嘅 XO 醬，
鹹香甜鮮辣，簡單嘅一道小菜，已經食到大廚對火候掌握嘅功架。小炒個火候功力啊，懷舊粵菜就係呢啲。第二道一定要試嘅菜式就係呢道桂花炒瑤柱啊！呢道菜係用咗雞蛋、蟹肉、瑤柱、芽菜炒為一體。雞蛋用擂炒嘅方式製作，令到炒蛋嘅口感非常之似桂花花瓣嘅口感啊！唔知道你哋有冇食過中山嘅名菜菊花刺身啊？呢個炒蛋嘅口感咧非常之相似嘅，再加上瑤柱同埋蟹肉嘅鮮味，呢道桂花炒瑤柱真係好特別同埋好好食，我願稱佢為史前分子料理啦。嚟到輝哥呢間創業小店同與茶居呢，當然就要試下輝哥當年做總廚嘅時候最受歡迎嘅菜式啦，濃湯雞煲翅啊！但係點樣評判一煲雞煲翅係咪夠靚呢？大廚輝哥話其實都好簡單嘅，如果湯色夠白，一般都唔會太差嘅。另外就要睇下啲翅靚唔靚啦，跟住湯嘅質感好厚啊，好滑啊，所以呢啖雞煲翅湯呢，非常之正啊！唔怪之得6年當年嘅雞煲翅咁出名啦，因為呢個味道呢，哇人均幾十蚊就整到呢個魚翅撈飯啦！人生嘅頂級享受啊，正啊！仲有一道菜式就係呢個忌廉龍蝦頭焗飯啊，都係超級正啊！炒飯底蛋香味濃，每一粒飯粒都裹滿蛋漿，但係口感卻非常之乾爽，粒粒分明。呢個炒飯底真係做得非常之靚啊！配合埋 creamy 嘅忌廉撈埋蝦頭糕一齊食呢，冇得㗎，冇得㗎，冇得㗎！最後唔可以錯過嘅甜品就係呢個白荷花雞蛋糖水啊！呢個糖水望落有啲似我哋嘅蛋茶啦，但係入口之後，糖水嘅蛋白香味真係非常濃郁啊！口感清爽，糖度適中，唔會有立落嘅感覺啊！荷花葉嘅口感非常之獨特啦，入口似紙漿，咬化開之後呢，質地似蓮子蓉嘅感覺啊，真係好奇特啊！最神奇嘅呢，就係食完呢個糖水呢，之前食點心嗰種肥膩嘅感覺會一掃而空，成個人都精神爽利咗啊！我終於明白點解呢個糖水蛋香味咁重啦，因為佢燉嘅時間好長啊，啲蛋白質呢，已經好似啫喱咁樣噶啦，一暗即散啊！食咗咁多嘅肥膩嘅點心呢，配呢個荷花雞蛋糖水真係〜哇！成個人爽咗啊，爽咗，好似夏天去游水嘅感覺，舒服。而且今次係我第4次過嚟同與茶居啦，所以我咧就特登邀請咗呢度嘅創始人嗱，胡姑娘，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啦，因為咧我拍過好多嘅餐飲店啦，好多嘅老細都話做餐飲係非常之辛苦嘅，但係點解你會響一個我相信都退休嘅階段會選擇重新創業嚟做翻一間餐飲店咧？我本身做開餐飲嘅，我喺麗豪啦，喺6年啦，喺6年做到退休。咁喺呢個過程之中咧，一直都同大廚阿輝哥合作，拍開檔。當我退休想開店嘅時候咧，我就揾埋阿輝哥嚟去支持我。所以你係好中意做餐飲嘅？係啊，我有份熱誠，一個盲目嘅熱誠。周潤發先生咧，佢嚟我度飲茶食飯，人哋見到係阿發哥，跟住就讓張台俾佢，一張90公分嘅台坐咗8個人。即係周潤發曾經嚟過我哋同與茶居呢度食嘢嘅。係，佢食咗之後咧，都好讚賞，好中意我哋嘅嗰種經營模式同埋食品咯。佢都周圍同人宣傳咧，叫人哋你過嚟同呢隻飲茶啦，同呢啲嘢好好食㗎。所以最後一個問題就係，喂，你呢度啲點心咧，點解賣得咁平咧？咁好食都咁平，點解咧？因為咧，我哋係做街坊生意，性價比一定要高嘅。如果唔係嘅話咧，我都冇乜生意做㗎啦。但係嚟到呢度咧，我見到你哋鋪嚟個茶色咧係非常之靚喎。應該你哋揀茶嘅時候應該都係有講究㗎喎，好靚。係啊，我哋用嘅咧就係華聯嘅茶葉咯。咁華聯咧溝茶咧，茶葉係要溝出嚟嘅。佢溝茶嘅比例咧係溝得比較好，所以我哋啲茶咧就叫
比較水滾茶靚啦，好飲啲啦，同埋我用過濾水啦，咁啲雜質啊同埋有害嘅物質都基本上都過濾咗出去咯。嗱，好高興咧邀請到呢個非常之知名嘅大廚阿輝哥咧上到我個 YouTube channel 啦。咁其實輝哥咧啱先私底下傾嗰句咧，佢都話有睇過我嘅 channel， 咁啊非常之感謝輝哥啦。不如由輝哥自己同各位觀眾簡單咁介紹下你自己啦，輝哥好唔好？1977年咧，初中畢業出嚟咧，就入咗澳門比較有名氣嘅一間酒家，就翠苑酒家，就做學徒開始嘅。許榮師傅啦，就係翠苑酒家嘅總廚。咁嗰陣時恩哥啊，就幫阿許榮師傅，咁我都好有幸能夠嗰陣時喺翠苑酒家入行，即係比較學到一啲即係初步嘅菜式咯。99年頭嗰陣時，我就入咗6年，就正式做中廚嘅阿頭啦。我就想問下輝哥，點解到咗呢個階段，你會選擇退休嘅時間先翻出嚟開一間創業嘅小店，做翻呢啲味道俾大家試下咧？因為咧到咗我咁嘅年紀，如果你遊手好閒，乜都唔做，就好似好浪費咁。咁啊，即係都希望將以前學到嘅嘢傳承落去咯。咁而家呢間屬於你嘅創業小店，有啲咩好出名嘅菜式，我哋會響你呢間小店呢度食得翻咧？例如我哋嘅杏汁豬肺湯啦，獅頭魚炒球、X 小醬炒瀨尿蝦肉、蟹肉青茄子、椒鹽狗肚，我哋嘅雞煲翅都可以叫做平平穩穩。嗱，咁我哋喺呢度咧，非常之感謝阿輝哥啦。咁啊，做翻一啲非常之懷舊嘅粵菜味道，而且個價錢咧係非常之大眾化。係所有大眾都一定消費得起嘅價錢嚟嘅，咁啊非常之多謝輝哥。咁每一次嚟呢，嗰啲點心、嗰啲小炒呢，都係冇令我失望嘅。我覺得響依家呢個年代呢，已經好難揾到一啲咁有資歷嘅廚師，做咁好味嘅餸菜，賣咁大眾化嘅價錢俾大家，所以我覺得呢間鋪真係值得推薦俾大家嘅。想發掘更加多澳門隱世美食嘅朋友，記得關注我大衛嘅 channel， 同埋響我啲邊個搭拉啦。我係大衛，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其實同語茶居除咗固定嘅幾味小菜之外呢，仲有啲時令嘅菜式係菜位上邊冇嘅，所以想食到輝哥嘅特色小菜呢，記得提前預訂啦。